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Coir 允晴，Welcome to my channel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啊。今日我哋由酒店行去 Oxford Circus 嘅馬莎百貨，大概要行20分鐘。行到見到有 Boots 嘅隔離幾間呢，就係馬莎百貨噶啦。一去到呢，我就先行咗我中意嘅薯片部啦，有好多選擇。喺溫哥華呢，都有一啲英式小店嘅，但係價錢會翻幾倍，而且冇乜選擇，貨品呢好多時都好快到期嘅。以前喺香港呢，好少留意罐頭部嘅貨品，原來有好多唔同味道同埋好多選擇嘅。呢一間 Oxford Circus 嘅馬莎百貨 food hall 咧都幾大，有新鮮嘅 pastry 啊同埋麵包賣嘅。同一條街行大概17分鐘左右就會見到 Selfridges Department Store。Ground floor 食品部大部分都係賣朱古力嘅，同埋有法國嘅甜品。再上去頂層嗰度見識一下 Jellycat，咁就會見到一大堆人嗰度咧就係㗎喇。我都係逼入去咧先拍到嗰幾個鏡頭。第三間要去嘅呢，就係馬莎百貨旗艦店，入到去整體感覺呢係比較舊年代一啲嘅，可能呢個就係佢嘅特色，貨品係齊全嘅。咁之後呢，我就係喺個馬莎百貨 cafe 嗰度行咗一陣，我哋打算去 Mayfair 嗰間 Chippy Fish and Chips 度食嘢，去到大排長龍，所以我哋先 register，然後去隔離嗰間聖 Mark's Church 度行下，裏面係由一間教堂改建而成嘅 food court。有唔同類別嘅食物選擇，我哋就試咗個 Vanilla Pudding，咁我以為係 Vanilla Pudding 味嘅雪糕，原來唔係嘅。最後呢，我哋都係排唔到 Chippy Fish and Chips 啊，咁就要留待下一次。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